始時也，開始啦呀！你哋幾個正經啲開場啦！それプリってことかいちょラッキングが制服ラフリってことない頑張っちゃやっちゃったそんときゃちゃんリリースよ汗当たり前に大フリーなんか出る愛してるある一個が違ってる悩み暴行絶望おいしん坊いい加減にしなさい飛んでったあいつもモテるからだっていわゆる普通の女の子驚いた私だけ豚骨張り目でおかわりだ阿維姐姐，多謝你餐飯喎。唔使客氣，食回轉壽司唔使幾多錢啊！頭先啲壽司好好味啊！講得啱啊！食到好味嘅蛋壽司，唔知點解會覺得好開心嘅。哎呀，今日啲油價貴過尋日成2英咁多，好似我尋日入定先啦。真係諗極都唔明啊！平時咁大方，點解啲油價加咗1-2英就呱呱嘈噶？這裏的比方。講起嚟，我上次借俾你嗰本小説咧，要改編做 game 啊，不過我就對隻 game 冇乜興趣啦。乜小鏡啲消息咁 out 㗎？我一知道佢要出 game，就已經飛撲去訂限定版啦，仲順手買埋佢嘅動畫 DVD box 同埋精品添嘅。嚇，你仲犀利過我喎！不過好多人都會好似我咁，對作品嘅愛會多過介紹俾佢嗰個人㗎。阿維姐姐都係因為咁，所以買咗架車啫嘛。買車？係啊，我借咗套講賽車嘅漫畫俾佢，冇幾耐就買咗啦，幾勁！興趣嘅威力真係大啊！尋日你捧嗰隊波居然3連勝喎！係啊，簡直就係奇蹟嘅開始啊！如果繼續贏落去，佢哋講緊乜嘢啊？應該係講緊職業棒球大賽啊！老師好中意棒球㗎。講起棒球，聽講一個好出名嘅詩人靜岡子規，因為好中意打棒球，所以直到晚年病到喐唔到之前，仲堅持要做捕手打棒球㗎。佢仲用細個嘅乳名阿波嚟幫自己改咗一個寫就寫做棒球，讀就讀咗阿波嘅愛好添啊！我是喎。啲人咪話喺美國棒球大聯盟贏咗第1就係世界冠軍㗎，但係其實都只不過係國內比賽啫嘛。咪就係咯，個比賽明明喺美國國內搞，而且佢哋班人想稱霸世界嘅職棒，打敗我哋日本嘅球隊先講啦。有冇人幫佢冷靜下？仲剩翻2集就做完啦，真係唔捨得啊！揾到啦，小鏡美行。哦，似芳，兩位觀音菩薩可唔可以教我呢一題啊？真係好少可喎！原來你都會問人書上面嘅知識㗎。似芳同學，你本筆記簿入邊有好多問題都好深喎。全部都係街機啲問答遊戲嘅問題嚟㗎。我唔熟呢啲咁嘅學術性嘅嘢，咪嚟請教你哋咯。原來又係為咗打機。你有咁多時間打機，不如溫下書啦。就嚟要考大學㗎啦。雖然我讀書唔係好好啊，但我嘅機譜度係俾人叫做賢姐嘅。唉，巴閉啦！係咁，你不如去嗰啲咩哲學學院嗰度讀算啦。最近我晚晚都唔夠瞓啊！你尋晚搞到幾夜先瞓啊？美紅平時好似係11點就準備瞓覺㗎啦，嗬？係啊，又會咁早㗎？我明白啦。見到美紅我就會感受到早瞓對發育係好好㗎，但係小優你都咁早瞓，但係仲係咁細粒㗎。似芳姐姐居然咁講，明知人哋唔中意啊嘛。你好嘛？咁夜打嚟唔好意思啊，我姓小做村嘅，請問呢度係咪岩崎家啊？唔該，我想揾小蘭啊。吓，佢已經上咗床啦。我記得小蘭平時應該冇咁早瞓噶。皮蛋啦啦，芝麻皮蛋。小優你好似食得好開心咁嘅。係啊，我搞得掂㗎啦，交俾我啦。
我明啦，我翻去會同爸爸講定先噶啦。係啊，霸完土地之後會噶，係啊，真係噶。吓？唔會，你過獎啦。點會咧？我真係仲未成年噶，珍珠都冇咁真啊！唔好讚我啦，我邊有你講得咁犀利喎。好啊，係咁先啦。係，我知啦。俾個溫馨提示你啊，你做咁多動作，對方係睇唔到噶。你估我唔知咩？唔小心做咗啫嘛。講起上嚟，同人傾電話嗰陣，咪會越傾越集中嘅。有陣時打下機都會停晒手噶，但係又會因為另外嗰隻手冇嘢做，搞到好空虛噶。吓，我明你講咩？咁所以前嗰排我傾電話嗰陣，見隻手咁空虛，咪用個碌走地氈啲塵咯。嗰種好似阿 Ring 嗰部阿路機嘅嘢咧，一做就停唔到手噶啦。有時仲會無聊畫下公仔，做下輕強嘢添。不過通常收咗線之後，都會冇晒心機，唔想再做無聊嘢噶啦。所以嗰次就係得我身邊乾淨咋，張地氈真係凄涼啊！咁你碌埋周圍咪得咯？咁我嘅愛同埋個電話一齊收咗線啊嘛！咁你真係冇做咧？真係唔知佢原來咁臭噶。雖然我有陣時都仲忍得住嘅。睇下似唔似朱古力餅乾條啊？唉，我都試過咁玩，不過係小學嗰陣咯。真係啊！你估你仲係細路女咩？啊，係啦！講起細個嗰陣玩過嘅嘢，以前咪好興攞啲乳酪出嚟，喺度搞下咁樣玩麵包工廠嘅。麵包工廠？吓，未玩過咩？咩嚟㗎？講啦，麵包工廠係咩啫？唔使怕醜喎，講俾姐姐聽啦。唔好再講啦！我上個學期借俾你隻 game 咧，有第二個人問我借啊，你還翻俾我啊？哦，好啊，係咪好細嗰隻啊？係啊，話時話啦，佢之前都借咗我好多 game 噶喎，催下佢還先。不過小巨你真係好犀利啊！咩犀利啊？即係咧，我啱啱醒起自己都借咗人哋好多 game，但係又唔知係邊個噶喎。你記得咁咪好犀利咯？唔係啊？唉，我連自己啲 game 借咗俾邊個都唔記得噶。問你借嘢真係好啊！唔係咧，呢個世上絕對有忘記借嘢定律噶，而且仲係宇宙嘅真理嚟添啊！犀利喎，外星人。喂，我係小鏡。喂，小鏡啊，係我啊，美沙水啊！你打嚟做咩啊？哎呀，衰人，你部戰艦柯特金啊！做咩啊？你嗰邊發生咩事啊？冇乜嘢，你唔使理我嘅，sorry。係喎，你打嚟做咩啊？我打嚟啊，我想講咩咧？你問翻我轉頭啊！我記得有件事好緊要噶。緊要嘅就記實佢啦。我對完今期嘅抽獎名單啊，果然又係唔中啊！真係抽得密都唔等於會中嘅。我同你一樣啊，我又係寄咗一紮明信片去都抽唔中嘅。咪係咯，差唔多冇朋友啊！唉，買咁多寄咁多都唔中，都好難唔去懷疑係主辦單位同編輯喺度從中作梗。喂，子方啊，我點教你㗎？唔可以隨便懷疑人㗎嘛！唔得啦，返到呢度先啦。上床瞓之前都去個廁所先。知唔知道蝦究竟冇咩咧？咪蝦馬太郎啦。頭先明明好眼瞓㗎，點解臨瞓覺前講咗啲唔好笑嘅笑話，成個人都會醒晒嘅？夜晚真係集中唔到啊！今日都係溫唔到噶啦，趁而家眼瞓啲，快啲去瞓先。好凍啊！頭先明明好眼瞓噶，點解一入到去凍冰冰嘅被竇度，成個人都會醒晒嘅？唔得啦，今晚咁暖，應該一瞓就瞓得着啩。弊啦，對腳熱啦啦，搞到我完全瞓唔着啊！點解會咁嘅？呢個世界係咪得我係咁嘅咋？幸運星。